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我今日喺紅磡一個私人單位嗰度做嘢，順便拍條片同大家分享。呢間屋咧就440尺，工程造價咧就係30萬02千蚊。呢個位置係廚房嘅，廚房嗰度水喉、內窗、瓦仔全部爆嘅。呢個係廁所，都係一樣。入房間嗰度睇睇，房間嗰度咧就係用沙磚間兩個房。我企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嗰個窗咧又比較大啲嘅。行出大廳，大廳咧就有兩個大窗嘅，左右嗰個大窗咧個空氣對流咧就空氣肯定比較好啲啦。喺呢度咧就好多謝業主喺 YouTube 嗰度揾我幫佢裝修。預計呢個工期咧3個月就可以完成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咧可以隨時諮詢我。我哋個工程咧係價錢公道，準時起貨，質量絕對可以嘅。有需要嘅朋友隨時諮詢我。今日就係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